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姍姍來遲嘅節目，我是節目主持人方國姍。咁咧今日好開心，就一咧喺我身邊咧就請咗香港餐飲聯業協會嘅會長、香港食品委員會嘅主席啊黃家和先生。你好，家和兄，多謝歡迎啊，多謝嚟支持我哋呢個節目啊。咁啊，其實另外我要介紹啦，我哋亦都喺我哋嘅電台咧，亦都有阿慧蘭啦。聾耳社的朋友就幫我們用手語就令更多的朋友知道我們即今天的議題、今天其實我們集中講回就最近大家都關心的日本即由於這個地震而又亦都影響到即輻射洩漏再加上對糧食的資源的影響其實很多居民都很關注、就除了糧食之前呢先講講怎樣去在這個災難的時候呢怎樣作啲應變啊？咁啱啱今天我看新聞喎，家和兄，咁咧佢就有啲政黨就話關注對於一啲應變的措施，怎樣去抗即係譬如抵抗一啲危機嘅時候怎樣處理？咁特別有提過咧，就話啊，原來我哋喺大亞灣啊，即係人哋核電樓啦，咁我哋自己香港最近就大亞灣啦，咁但係調翻轉，佢哋就話大亞灣最近咧就係西貢同埋將軍澳居民咧就要參與呢個演習。嗱，首先咧，我對於咧演習呢樣嘢咧，我係支持嘅，因為其實上一次我哋嘅大型演習咧，去到2001年嘅，即係我哋十年前咁嘅大型演習，我亦都認為咧，即係政府對於一啲演習咧，其實即係危機演習咧，或者防輻射啊嘅演習咧，係即係應該定期咧係俾多啲教育多啲市民，令到大家咧喺一個即係防禦措施嘅時候咧，即係有一啲心理準備就唔會亂啊！即係你其實用知識去增長，令到人比較實在啲啦。咁但係咧，今日咧，我聽到咧就話，30公里最近咧就西貢同將軍澳就同大亞灣個距離。咁其實我自己咁睇啦，就咁啱我自己本身係西貢將軍澳區議員啦。咁實質咧，如果最近咧，塔門咧，同埋呢個東平洲咧，實質如果喺行政區嚟講咧，就歸大埔嘅喎，歸大埔嘅，因為咧大熟啲啊，呢個我唔係好清楚。係啊，其實就嗰個地方咧，就係因為你東平洲嗰度咧，你淨係可以由大埔坳嗰度上船嗰邊，咁由1990年咧嗰個即係香港特別行政區嗰個定界咧，就如果你話真係要啲居民係疏散或者抗疫咧，即係唔係抗，即係呢個抗呢個有一個演習嘅措施咧，咁就真係要呼籲大埔。但我又覺得唔應該標籤，因為今日咧嚇死我啲居民啊！啲居民即刻喂方議員，係咪真係要演習啊？我哋係咪即係最近可能會如果洩漏，即係我哋即係第一個首當其衝啊！我就話其實即係千祈唔好自亂陣腳，唔使驚，係啊，因為咧我覺得咧就唔好標籤。其實嚴格嚟講，成個新界東北咧都係近，即係稍近。如果你話我覺得演習咧，或者有啲教育方面，或者一啲危機嘅處理咧，就應該係全香港都市民咧都有一定嘅防呢個抗呢個輻射嘅意識。咁今日亦都有電台講啦，其實之前咧喺深圳咧就有49個防呢個輻射洞喎，咁即係類似防空洞嗰啲咁啦。咁但係我哋咧就香港咧，好似似乎暫時未有信息話有邊度。咁但係兩方面咧，我覺得保安局咧應該係有啲信息，譬如如果即係地下鐵，即係港鐵下邊咧，地鐵嘅地洞咧係適合嘅咧，你都要俾個信息俾人，就唔好大家自亂陣腳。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其實嚟緊或者短期嘅措施，我哋係咪如果我哋興建嘅，即係短期就再教下第啲嘅防呢個輻射措施啦。咁或者個物業係，譬如喺自己屋企嘅，應該點樣關閉咗個空調，就令到你同外界嘅空氣嘅接觸係最減到最少，同埋啲商業大廈各方面，你點樣整體個應變嘅措施啦。咁但係長遠而言咧，就應該係講嗰個建築物嗰度咧，會唔會有啲體育館咧係適合加大嗰、那個建築嘅防禦，即係起碼防核啦。咁其實唔怕一萬，只怕萬一咯。咁我哋即係居安思危啦。咁呢方面，家和兄即係我覺得
有呢啲咁嘅呢排就有呀，好擔心啦，有防核嘅問題啦，咁亦都有搶食鹽喎。你喺地區聽到啲咩？嗱，咁樣講法咧，即係如果喺嗰個核嘅擴散嗰度咧，即係我完全唔係呢方面嘅專家啦。咁我都係睇啲報道啊等等咁，咁然後先至係對嗰、那個而家日本。地震而做到後來的一些影響呢，原來是這麼深遠的。在這方面我反而呢，剛才你提到那個信息那方面，怎樣去令到市民即不會說真的蒙查查或者自己自亂陣腳呢，這樣在個風險的傳達那裡呢，其實好像我們做食品那樣，咁食品咧，其實都有一個環節咧，就係、是、一個風險傳達嘅。咁、那個風險傳達就好似食安中心咁樣，有將一啲譬如話危機嚟到嘅時候，我哋點樣係將呢個信息咧係好快話俾啲市民聽，又或者話俾啲業界聽，令到佢哋咧點樣去面對，點樣立刻去處理。咁呢個反而咧，我覺得係一個好重要嘅環節嚟嘅。咁譬如好似而家你提到頭先搶食鹽咁樣。即係盲搶鹽咧，啲人講合埋隻眼咁樣搶鹽，搶鹽啦。咁喺呢一方面，其實咧就係、是、啲市民咧對嗰、那個即係危機處理啊，又或者對嗰個認知嗰個程度咧係完全唔認識，咁先至會發生到搶鹽嘅事件啦。咁我覺得咧就整體上嚟講咧，即係政府亦都係需要喺呢一方面係做多啲教育。培訓啲市民，即係唔係話啊？頭先你提到你個區嘅一啲選民打電話俾你，話方議員係咪真係要去做演習咧？咁樣演習嘅話，會唔會好緊張、好大件事咁樣？亦都會可能標籤化咗我哋一個區咧。反而我覺得即係宏觀睇全香港，其實都係啦。全香港其實香港係好細嘅地方啫。咁啲如果啲真係萬一如果有輻射嘅話，你走去邊咧？係咯，搭十分鐘車就去到香港島啦。咁你又話點算好咧？所以我覺得應該係宏觀睇，宏觀去睇呢件事咯。同埋係唔係話即係你令到佢恐慌？冇錯，係啦，減到佢恐慌。最緊要呢一樣，令到市民即係安心。但係黃會長，我就聽到即係嗱，其實你哋頭先特別講食物咧，咁我哋市民即係最關注一樣嘢。咁食安中心，你覺得今次即係譬如話啱啱最近就住日本，琴日亦都有啲驗到一啲初步有啲輻射嘅食品啦出口，咁以至去到台灣，咁我哋香港呢個把關呢度咧，你覺得係做得如何咧？我覺得食安中心的反應都算不錯的。今次譬如說日本的食材究竟出口的時候，它首先呢就如果根據我的理解呢，就是即是在日本那邊出口的一些部門呢，它已經是做了一些測檢，然後才容許那些食物呢就出口。咁首先喺呢一個度咧，已經做咗第一關卡嘅檢測啦。咁如果係冇即係食物冇受到輻射嘅話咧，咁已經唔准出口啦。咁另外一方面，食安中心咧已經係好快咧，亦都係有個反應咧。全部香港嚟香港從日本嚟嘅食材咧，都已經係會檢測嘅。咁喺呢一方面咧，亦都係對市民嚟講咧，其實應該有信心嘅。咁但係點樣將呢一個信息咧再加強，令到啲市民咧即係唔好話哇連去日本餐廳都唔敢去啊，食魚生又唔敢食啊等等咯。其實即係我諗嗰個即係頭先剛才講啦，風險傳達呢方面咧，即係點樣將即係話個安全指數令到即係話而家檢驗過啲食品啊，那個資料咧係確實係有信心的話咧，你要早啲傳達俾即係相關嘅即係市民或者商户啦。其實除咗風險傳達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緊要嘅做法，就係一個風險嘅管理啊嘛。咁呢個風險管理咧，就係頭先你所提到嘅，譬如話演習都係其中一個管理嘅程序之一。咁喺我哋做食品呢方面嘅話，咁其實亦都係喺個如果危機處理嘅時候，咁喺個管理上應該點樣做咧？咁個步驟咧就唔好話真係自亂陣腳啦。咁以往譬如話我哋睇翻2003年SARS 嘅時候咁樣，咁我哋咧就
即係當時亦都係因為突然間發生啲咁嘅事件，而令到我哋都唔識點樣去處理。咁但係後嚟咧，就由2003年之後就成立咗食安中心，亦都係針對性咁樣喺嗰個風險管理啊、風險傳達嗰度咧，就做咗好多即係做措施嘅。咁特別喺嗰個風險評估嗰度咧，咁我哋亦都係要做即係呢方面嘅處理嘅。咁評估其實好緊要嘅喎，你嗰個事故究竟會有影響到有咩影響咧？影響有幾大咧？對邊方面嘅人啊，或者其他嘅環境啊等等嘅影響咧？咁呢個評估性咧，咁其實亦都係要做足嘅。咁所以如果你話啊核電呢方面嘅話，咁我就只可以將即係處理食物嘅一個方式咧，點樣去擺落去嗰、那個呢一方面嘅環境評估嗰度啦，係啦係啦。其實黃會長其實聽到咧，嗱聽到啊黃會長你哋即係餐飲業聯業協會咧，即係嗱咁宏觀睇，即係幾方面嘅範疇，即係都都留意到咧，其實即係我哋啲市民都安心啲啊！即係起碼，即係你哋啲食物專家嚟，對我哋個市民咧個福祉係好緊要啊！咁啊，我知道理解初步咧就話香港食品咧，譬如喺日本進口嘅量咧，都佔咗有一定個吸引力㗎。咁其實個 percentage 個比例有幾多啊？嗱咁樣睇法咧，全香港其實大部分嘅食材咧都係由中國內地進口嘅。咁而從日本嚟香港嘅食材咧，整體上咧大概係有3% 到啦。咁但係咧，即係呢3% 咧，如果擺喺一啲高端嘅食物嗰方面嘅話咧，咁啊佔嘅比例又大啲啦。咁舉例咧，譬如話呢方面嘅食材主要係一啲肉嘅製品啊，肉類嘅食品啊，奶類嘅食品啊，同埋大家都知道魚生啊，或者海鮮類嘅產品。係咯，我至愛添啊，其實真係係啊，其實都即係我諗香港人對即係日本嘅高端食品啊，即係譬如即係sashimi啊、魚生啊、壽司啊嗰啲，其實都真係即係都好熱愛。咁但係早前就啱。最近呢幾日啊，過呢個星期咧，我哋睇到佢就會覺得都未有事嘅。咁即係但係問題到早前話啲海水啊，又擔心會受輻射影響，而一個好似食物鏈咁樣一路咧就傳落去，影響到即係個輻射層啊，或者再即係再佢哋輻射洩漏影響到海水，去帶來一啲食物鏈嘅影響咧。咁啲市民亦都開始越嚟越擔心啦。冇錯。咁但係，究竟呢方面又你哋睇佢今次嗰個輻射洩漏，佢嗰個影響，譬如話，我聽到就話農地咧，即係種落耕種嗰啲，就唔係一時三刻可以復收喎。咁你哋嗰方面個理解係點樣？嗱，幾方面去睇咧，第一就係嗰個生產量咧，就自不然呢段期間咧，肯定係會減少咗噶啦。個廠房都失收啦，係嘛？係咯，農地你根本亦都即係唔可以話收割啲蔬菜啊等等咁。咁出口咧就肯定係受影響，即係喺蔬菜嗰方面或者農產品嗰度。嚇，咁喺呢度咧，咁其實對香港嚟講個影響咧，亦都唔算大嘅。因為從日本嚟嘅菜蔬嘅話咧，個量咧唔算係好多。咁同埋佢嚟嘅菜蔬嘅話咧，咁包括一啲生果啊呢啲咧，咁亦都係比較貴價嘅呢個高端啲嘅食材啦。咁喺呢一方面咧就冇辦法㗎啦。咁你冇得嚟，咁咪冇得食咯。咁咁簡單就係、是。即係變咗咧，就要選擇其他世界各地。從世界各地嚟啦。或者祖國啦，係。冇錯啦，從祖國。咁喺呢一方面咧，咁其實亦都可以睇到最近有啲食物咧個價錢係上升咗。咁即係從其他地區嚟嘅食物啦，咁包括一啲蔬菜啊，或者係魚生啊咁樣。你可以睇翻好似魚生咁樣，咁基本上喺日本譬如話地震區嗰一帶嘅地方嘅話咧，啲魚生就即係唔出口噶啦，係咯，咁你就算話出到口咧，其實都可能係喺日本南部啊，或者未受污染
即係心理上咧，大阪嗰邊啊，再南啲嘅咁樣嚇，咁出口咁。咁但係咧，最大問題咧嚟到香港，就算食安中心檢測過係冇事，係冇受污染，咁但係啲市民心理上會唔會有影響咧？會唔會去食嘅呢啲魚生啊，或者日本嚟嘅食材咧？咁呢個反而係一個問題嚟。係咯，即係我哋都即係今次災難性嘅情況咧，都幾絕對影響到。即日本的農產品，以至一些即高尖的食材，包括魚生咁，或者一啲海產類，咁啊搞到通脹嗱，頭先黃會長講咗啦，咁嗰頭咧，我哋啱啱財政司預算案仲已經係大力講緊點樣去打擊或者減低個通脹嚇，除咗派咗大家各個18歲以上咧，即係有6000元去幫補下之外，而家都仲未到手喎，咁但係咧。啊！嗰頭話想減通脹咧，似乎嚟緊個通脹又會升温嘅咯喎。通脹呢方面咧，其實由舊年第三季度開始已經係睇到嗰個通脹一路係。其實最打擊大就係即係餐飲業添喎，會唔會啊？即係我聽到油糖鹽又加咁樣，淨係啊許冠傑嗰首歌出曬嚟喎。冇錯，其實乜都加。咁咧有一啲仲加幅嗰個幅度咧，其實真係你唔相信嘅。例如咧，啊，黃會長，舊年咁樣借啲蒜頭咁都加咗3倍啦。咁啲糖已經係歷史新高啦。咁咖啡豆嘅價錢又係升到真係差唔多20年嚟嘅高位啦。咁呢啲咁情況，你如果走去一間普通食肆，一間茶餐廳。快餐店都好啦，咁自不然即係你飲杯奶茶、飲杯咖啡，你都即係要俾多啲錢。即係嗰一個幾毫全部就擺翻曬落去市民度啦，冇辦法啦，因為即係呢個即係個 cost 啊，個成本就始終係好重。如果我哋睇翻過往呢半年嚟嗰個 CPI 咧，即係嗰個消費物價指數，咁如果整個消費物價指數咧都一路逐步咁樣上升，咁雖然表面上好似唔係好多，由2% 到3%到而家4.幾%，咁但係喺個食品類別嗰度咧，我哋就擔心啦。咁由即係單位嘅數字3%開始，一路而家上升到咧就已經雙位數啦。雙位數咧其實都係一個幾驚嚇嘅數字啦。係啊，所以嗱，即係我睇到嗱，即係其實由於呢個即係 CPI 啦，再加埋即係通脹，你睇到咧加諸於即係我哋食品行業咧，其實餐飲業咧亦都係好大、好沉重嘅即係壓力。咁啊，但係我自己亦都好關心喎嗱，我過去一直咧都幾即係都想推行咧，其實健康即係標準啊，有啲朋友講啊。我覺得健康工時啦，咁亦都大家都明白喺嚟緊5月1日啦，今年好快到啦嚇，仲有個零月啫，咁就最低工資28元嗰、那個，即係嗰個係咪28元啊？28元啦，喺諗諗先，28元咧就要普及噶啦，咁變咗其實對於餐飲業嚟講個影響會有幾大咧？唉，梗係順勢要問下黃會長啦。其實而家我哋面對咧就唔單純淨係最低工資嘅推行啦，咁呢大半年嚟其實喺嗰個食物嘅成本嘅上漲咧，令到我哋更加頭赤嘅。整體嚟講咧，我哋嗰個食物嘅成本上漲都舊年到而家都超過20%以上，甚至即係有個別嘅食材咧係有成50%以上嘅升幅啊咁樣。咁你甚至買一包咁嘅麵粉都好啦，麵粉都可以升咗2倍啊咁樣。咁變咗咧就我哋對，譬如話來貨價咁樣升，我哋又加唔到咁嘅價，咁啊點算咧？咁所以好多食肆咧，其實而家都擔心嘅。咁雖然話個經濟好，咁啲市民咧都肯即係出街用膳。咁另外咧，咁亦都因為即係舊年遊客多啦，咁有成3600多萬人嚟啦，咁大部分亦都係國內嘅同胞啊，咁有2000多萬嘅同胞。咁喺呢一方面咧，喺餐飲業咧個消費嗰方面咧，舊年嚟講都唔使擔心。升幅幾多咧？其實我會長。
你講嗰個舊年嗰個餐飲業個升幅，即係個生意係嘛？嚇個生意。嗱，如果舊年嚟講咧，有成大概10%以上的升幅的，都理想的，都理想的，因為如果是2010年和2009年的話呢，那個生意額呢就未去到800億、760億還是780億左右，到去年呢就已經上到去超過了840億的了，但是即計埋其他嘅一啲估算咧，咁其實整個業界嘅升幅咧係10%以上嘅。咁但係咧，唔好睇到嗰個升幅有咁大。咁而我哋睇翻咧，我哋個成本咧就加重咗好多。咁樣加重嘅話，其實個喺個毛利度咧亦都係減少咗啦。咁喺呢方面其實我哋都擔心嘅。咁一來咧，除咗食材嘅升幅啦，二來咧就係嗰個租金啦。咁租金大家都知咧，而家啲樓價咁樣升嘅話，咁自不然嗰、那個租金咧就一路咁樣升。係啦，特別商鋪啦，係啦，商鋪或者商場嗰啲。冇錯啦。黃會長，我要申下冤先啊！我就你有領匯被逼遷啊，加租啊嚇，咁咧就苦主嚟嘅自己嚇，所以即係我睇到即係譬如中小企或者飲食業咧，其實如果你而家面對全香港嗰、那個即係加租潮咧，或者你再加埋本身食材嗰個漲價咧，其實好多中小企真係捱唔住嘅，唔容易咯，即係變咗。同埋咧，好多你哋個行業咧係定期咧差唔多叫強制性裝修嘅，係嘛？即係唔要三年就要逼你裝修一次㗎嘛？有一啲大嘅商場嘅話咧，其實業主就真係需要你要改頭換面嘅。係咯。咁將佢翻新一下，咁嚟到吸引一啲即係新嘅客源啊咁樣。咁無端端咧又使一大筆錢，咁令到咧啲即係租客咧，其實都負擔好重嘅。係啊，我睇到啊，所以呢個幾大壓力嚟啊，所以變咗咧就。會局限了，譬如當然香港有不少的成功的飲食企業，但是呢你變了就扼殺了一些即青年下一代有沒有機會去創業啊？你創業這裡也是一個問題啦，從那個營商方便的環境，究竟即香港可不可以提供到一些即外在的因素令到一些年輕人咧係可以入行咧，係咯，咁即係如果講翻餐飲業咁樣，咁呢個仲係一個比較頭赤嘅問題啊，因為餐飲業大家都成日覺得哇，係一個辛苦嘅行業，又工時又長，又冇咁多休息嘅日子，係咪？頭先你提到服務性行業嚟㗎嘛，你頭先提到健康工時啊，咁呢個對我哋嚟講係點算咧？咁樣如果推行真係一個星期做五日，每日做8個鐘頭嘅話，哇！咁我哋個成本咧就重咗好多啦。係，呢兩樣嘢嚟嘅，就當然啦，健康工時亦都要理解到個配合翻行業。咁你話如果全部都係用白領個工作時間咧，我諗亦都未必話能夠即係配合到即係個營商方便。咁但係我諗要兩者都要取個平衡。係啦，你連祖國啊，我哋都有44個鐘好似係44個鐘至50個鐘咧，係一個標準工時嚟嘅嚇，係咯係咯，即係你總之50個鐘之內，咁一個星期，咁咪好好地搞掂佢咯。咁你而家好似琴日可能亦都唔少即係新聞咧，傳媒有講有啲即係看更啦，或者我哋啲保安員啊，咁佢哋都行上街啊，佢話我想早2個鐘頭翻去煮飯俾屋企人食。咁我諗而家香港社會咧就有少少都係行翻一啲即係。而家日本出事嗰個形式日本式嘅一個社會啦。日本式嘅社會即係你要高消費，如果你即係稍微欠缺一啲競爭力咧，你就俾而家呢個即係所謂大都會去淘汰咯。亦都面對咗唔同即係競爭嘅環境。但係個競爭嘅環境當然係好多外圍嘅因素啊，同埋即係香港自己本身嗰個經濟係咪可以承擔到咧？
啊，咁即係另外一方面就係、是、而家我哋好多嗰啲行業性嘅問題咧，係、嗯、要其實要逐步處理嘅。咁、嗯嗯、包括譬如好似我哋餐飲嘅行業咁樣，咁、嗯、唔同嘅工種或者個工序，咁點樣係可以令到佢規範化，又或者？因為你知道現在好像我們全香港14000多間食肆6000多間茶餐廳、嗯、那很多呢茶餐廳的老闆呢也都是、即是譬如說對一些規範性的措施呢、嗯、他未必是真的那麼容易去接受的、嗯、那、包括譬如就算推這個最低、工資28元那、嗯、裡面很多一些內容呢可能他們都仲是蒙查查的，包括啊食晏計唔計鐘啊，係啦，食晏計唔計鐘，休息的時間點樣計，係啦，啲 tips 又點樣計算，出糧點樣去？你我知好似話有啲你哋嘅餐飲業係兩個星期出糧啊，或者啲大糧細糧啊，咁都會有。原來計嗰、那個半個月出糧啊，仲複雜添、嗯。你如果31日嘅話咧，有啲啊計16，即係前月啊計16日。後決計前決計15日，後決計16日。嗱，咁呢啲就真係、啊、就係呢啲，即係請阿黃會長講講啦。其實餐飲業真係困難，好困難嘅。係啊，理解到都聽得明嘅，因為我都亦都即係都有留意過你哋有啲叫即係同醫生一樣，有少少即係叫落場嘅時間啊嘛。咁你即係醫生又唔同喎，佢肯定係超過28元一個鐘啦。佢嗰啲就唔需要擔心啦，係啦，我明白明白。咁但係調翻轉咧，如果而家講緊你話茶餐廳佢哋面對困難，但係我聽到就話嗱，小型嗰啲茶餐廳其實佢一早都俾緊即係25、26元都未必請到人，佢哋都有咁嘅講法。一部分啦，咁其實亦都有唔少嘅茶餐廳咧係俾緊22、23元啊，咁樣都有。咁、我都做過一個粗略嘅計算，咁如果一間茶餐廳嘅話咧，咁如果喺嗰、那個工資嗰方面，如果係調升到係28元呢個最低工資嘅水平嘅話，咁、基本上咧，一般嘅茶餐廳咧，佢嘅開支啊係多咗大概13% 到嘅，即係喺嗰個工資嗰個開支嗰度。明白明白。咁、如果係一啲酒樓嘅話咧，咁大概係增加咗8% 到啦。咁、其實對佢哋嚟講個支出都大㗎。係係。咁、你即係而家計埋頭先我你食材嗰個漲價咧，租金啦、人工啦。咁點算呢？每樣10% 嘅話，哇！咁點做啊？呢盤生意係啊，都頭痛嘅。所以我自己都有感，即係有感而發啦。嗱，而家香港社會就行緊一啲即係比較民主兼有啲即係福利多啲嘅關注嘅一個比較健康型行緊啦，大都會嘅一個方向。咁但係點拿捏翻平衡翻？即係我哋一啲真係有在職貧窮又低收入嘅咧，咁。即係呢下真係要當然咧，我哋係要即係照顧一啲弱勢社群，一啲生產力低嘅同埋即係年紀大啲嘅即係人士啦。咁佢喺個競爭力嚟講，肯定係比較即係一啲一般嘅人嚟講係差嘅。咁、但係咧，我哋又唔能夠唔照顧佢哋噶嘛。咁喺呢一方面，即係政府亦都有呢、這個我相信咧，亦都有呢、這個。即係第一有呢個責任啦，第二亦都係 有一啲安排咧，令到佢哋唔會話真係好似點算咧。係咯，嗱，其實我覺得稍稍即係話，我哋變咗少少講呢個福利嘅問題咧，就你會睇到咧，你就算呢啲大企業啦，早前我即係見到麥當勞啊，都試過咧，譬如我真係特登走去問個 Auntie， 個 Auntie 咧70幾歲，佢就係抹下台嘅啫，即係佢個能力就抹下台，咁就佢好開心嘅喎，佢出到嚟做到嘢，咁佢就攞翻唔知嗰陣時好似24元左右嘅，即係20至22元嘅啫，咁後屘咧佢哋就話咧本身就會吃個餐嘅，麥當勞就安排個餐俾佢，咁嘅結果咧，佢就即係而家咧，因為知道嗰個工資要調整啦，咁就個餐冇咗，咁就調整翻，咁我諗個福利少咗，咁啊，但係我自己睇到有咁嘅情況，我覺得一我哋而家最低工資28元啦，大家都要面對噶啦，都冇得講噶啦，咁但係我哋行呢個方向咧，其實而家你話交通津貼咧，其實政府就睇到。其實點解要擴闊到唔跨區呢、其實交通都唔需要嘅呢兩個字，直情係津貼，直情係低收入嘅津貼。
佢而家根本上咧，嗰個所謂交通津貼已經將個層面係擴大咗啦。咁基本上都唔係話真係個名就係交通津貼，實際上亦都我覺得大家都明白啦。係一啲低收入嘅即係個補貼咯。即係我但係又亦都理解嘅，即係我覺得政府行跨咗呢，即係跨出呢步咧，係理解到點樣去平衡翻啲弱勢社群咯。這個呢，咁其實即係初初我反而我個人認為啦，政府所初初推出嘅時候呢，亦都唔需要話真係用一個交通嗰個標籤咗佢做交通。咁因為譬如好似扶貧委員會啊，或者一啲甚至關愛基金咁樣啊，越講越闊喎，我哋好似唔係唔緊要，唔係啊，從我哋即係我哋從我哋糧食食品開始去將佢擴大社福嗰個，其實冇問題嘅，真係嚇，即係呢個香港社會真係關心嘅議題。冇錯冇錯，咁基本上咧有好多弱勢社群咧係需要援手嘅，呢個即係大家都清楚。咁但係即係嗰個貧富懸殊呢個問題嘅話咧，咁其實即係唔係話今日先至發生嘅，咁亦都唔係淨係香港先有嘅，咁其他嘅發達國家咧，其實一樣係面對同樣嘅嚴重嘅問題，包括喺歐洲啊，喺甚至美國都好啦。你話一個咁富有嘅國家，咁但係仍然個貧富嘅懸殊咧係緊要，雖然佢嘅中產係比較多，咁但係貧窮的人仍然是很慘的。所以我又覺得即係冇辦法之中辦法，即係我覺得我過去感受到咧，即係前線嗰啲即係基層嘅市民嗰個感受咧。所以點解我會即係會覺得有需要變化？即係社會是不平衡到噶啦。即係頭先剛才黃會長你提及過，即係我哋唔好話講關愛基金好啦，或者甚或嗰個扶貧基金。阿周永新博士都有講過，佢話有30,000個小朋友啲小學生係即係連晏晝嘅錢啊都唔足夠。咁佢先覺得咧，佢都覺得政府你派6,000元咧，可能都要應該做一做。不是話淨係單一係為咗我哋庫房個收入係即係好充裕，亦都係即係要解救即係幫而家即係有啲即係非常要應急嘅問題，因為好多啲小朋友或者新移民啦，或者一啲即係可能比較即係低技術嗰啲朋友，真係而家都面對一啲好大嘅困難。這個當然咧，即係當然亦都另外一個睇法，或者另外一啲爭議就係政府係咪？就咁18歲以上就派呢個6,000元咧咁樣啊，咁喂我爭幾日先至18歲，咁我冇喎，咁好似唔係好抵喎。但係我聽到嗱，即係我順便講埋啦，咁亦都有啲朋友講話，如果我假設我係即係未夠18歲嘅，收一半好唔好咧？即係3,000元都好啊，即係起碼因為有啲咧就係、是。可能係有啲校外進修嘅 program 咧，即係你可以提升個青年人，或者即係少年啦嚇，即係佢嗰個成長各樣嘢，佢學多啲，或者體育嚇，佢唔係一定要買 iPhone、iPad 噶嘛，係啦。咁我覺得而家反而咧真係講起 iPhone、iPad， 咁嗰6,000元可能真係啲人走咗去買嗰樣嘢，係啊，都咁啊益咗其他。係咯係咯，但係我諗就咁嘅都。即係錢係俾到香港市民咧，佢哋譬如無論佢儲蓄啦，或者買啲即係應急嘅嘢咧，我覺得都即係等佢哋自己發揮啦。冇可厚非嘅，咁派好過唔派啊！真係啊，呢個其實即係好簡單嘅回應嘅啫。今次我諗今年咧特別即係話個 M 型個經濟社會咁嚴厲嘅情況底下，特別你話通脹，其實唔好淨係講通脹啊！嗱，樓價升温得咁緊要，其實遲早咧，其實而家唔係真係俾多咗我哋好多。出年咧個差地租咧必然會提升嘅，呢個肯定。咁咪又係即係由翻啲即係物業持份者，或者你 even 租客，你都要受苦㗎。有好多租客佢都係即係要負責埋差餉地租嘛。包括好似即係在座，即係我俾人逼遷都係咁解啫嘛，都係要負責埋呢啲。咁變咗其實將來嗰個隨住個樓價即係飆升咧，你嗰個差餉地租一樣會係升高，咁變咗而家都係先幫補下嘅啫。先幫補下咯。咁但係最擔心而家咧，其實有一啲人士又話提出嗰個擴闊嗰個稅基咁樣，又推再次講嗰個GST 咁樣。呢個亦都係擔心一樣嘅。即係我就算我自己咁睇咧，即係税基嗰度咧，我反而就。
會覺得是可以考量的，不過就不是 GST 咯，反而就話，譬如會不會是幾多千萬以上或者幾億以上的，即係嗰個抽税嗰個累進制嗰個抽税嗰個方式咧，係反而我覺得簡單啲，又唔好搞咁多花神，即係變咗咧，你令到咧喺外地投資的即係營商的朋友咧。就有所避忌啦！你如果一比起新加坡啊、鄰近東南亞四小龍啊，咁你就會即係你整啲簡單嘅嘢，咁但係我哋嘅法制係健全，咁我覺得都可以即係彌補翻即係呢方面嘅即係少少嘅即係抽多少少啦。其實我都贊成㗎。譬如話你即係賺十幾廿億高，咪抽多啲利潤高嘅，或者即係賺錢能力高嘅咁樣咪俾。貢獻多啲咯，係啊，我覺得呢樣嘢係，但係反而咧，譬如舉個例啊，即係我又再要幫多啲中小企啊，嗱，譬如你話喺個盈利100萬左右嘅，其實講得難聽啲，飲食業或者其他啲基礎啲嘅，即係啲咩四大啊、咩產業啊，或者我哋啲傳統產業咧，其實你話100萬盈利其實唔係多嘅，你一個轉啊，即係話譬如遇到一少少，早前我哋海嘯啦，金融海嘯啊，金融風暴已經都傷及幾多池魚啦，我又睇唔到即係點解政府唔可以喺呢啲，其實大部分嘅中小企咧都賺錢嘅能力唔係多嘅，咁。講翻嚟餐飲業嘅話咧，我成日都話啦，三三四，咁即係三成嘅食肆咧賺錢，三成咧就蝕本嘅，四成咧先至打和嘅。咁而家咧就面對嗰個困境就咩咧？啲四成嘅食肆咧，分分鐘多少少嘅支出就變咗係虧本㗎啦。咁包括譬如頭先所講嘅食材啊、租金啊、最低工資嘅推行啊咁樣。咁如果四成嘅食肆本來係打和嘅話，而家變咗虧本咧，即係有70% 嘅食肆咧係虧本嘅。咁呢個咧就反而係大問題啦，擔心一樣。咁就變咗即係又可能好似去翻我2008年啊，即係叫政府救救中小企嘅時候嗰個方案咧，就話即係成街都隨時有萬幾二萬嗰啲即係結業潮，咁你就好大打擊到一啲即係基層勞動嗰個人口。你而家咧？有少少驕傲啊！即係阿張局長咧輕鬆啊嘛！而家全香港個unemployment rate 啦，3.6%，係咯，全我諗係咪全港即係咁耐嚇咁多年來最低？差唔多最低㗎啦，嚇3.6%咁啊！即係如果你話但係我又睇到呢樣嘢就唔係即係傳言係咁樣嘅，可能咧有啲人咧就揀咗係去做即係。老闆啊，參與翻自己一啲小生意嘅行業咯，即係我諗都未必係即係真正反映曬嗰個經濟，反映唔到個經濟出嚟，有好多其實咧即係艱苦經營嘅，咁政府嗰邊就即係喺整體嗰、那個即係俾個一個營商方便營商個嗰個環境嘅話，究竟可唔可以俾到一啲人去創業啊？去即係甚至唔好話創業啦，有啲已經做緊生意嘅，點樣係可以生存咧？點樣係可以令到佢哋唔好話虧本而令到倒閉咧？咁喺呢一方面，其實政府咧係需要做好多功夫。呢樣嘢咧，即係趁阿黃會長喺度，我都想 explore 因為其實我好中意飲食嘅。即係我自己以前亦都經營有識嘅，即係我本身我家族都係一啲即係飲食行業嘅，即係嚇咁即係但係咧佢哋即係我好欣賞有啲咧傳統嘅餐廳，譬如有啲好老牌子嗰啲咧，我就真係好遠識，譬如可能一啲西餐廳好傳統嘅，咁就可能係40-50年啊，突然有一日我見到又話要執，咁執咗之後咧又係去嗰啲即係賭舞式商場成日見到嗰啲咁嘅餐廳。我就好痛心，我就諗下點解香港即係可唔可以有一個咁嘅類似嘅法例咧，就係咁樣保障。譬如你係已經去到一種即係超過10-20年、20年以上嘅一啲營商嘅一啲老牌受保護動物，係啦，即係咁係啦，受保護動物啦，類似呢啲咁即係好似我哋啲文物咁啦。咁變咗咧，譬如佢嗰、那個業主。其實你都對都好欣慰啦，係咪先？有個長期嘅租客，就即係唔好變相咧，即係坐擁去貪婪咯。譬如佢個租金嘅加幅，
即係當然呢個係有少少咧影響到嗰個自由經濟。咁但係你點樣去保護呢啲文物咧？即係你冇一間就少一間㗎啦嘛。即係我唔知呢樣嘢，你哋餐飲業嗰個範疇可有冇咁嘅諗法？我哋當然係希望一啲食肆著名嘅食肆啦，以前有好多好出名嘅，而家都即係唔見咗嘅喺個市面上。咁呢個其實真係好可惜。咁但係咧，即係而家香港始終嗰個經濟上都係傾斜咗，咁向地產方面傾斜啦，大家都知。咁地產霸權對所有即係唔係單純我哋餐飲行業，對零售業啊或者其他嘅行業咧，都一定即係已經係受影響嘅。咁喺呢一方面咧，我哋即係冇辦法嘅。咁你甚至頭先你講，你都被迫遷啦咁樣。係啊，我都係啊，即係交足功課咁。都冇辦法㗎。係啊，即係其實都帶旺咗個區域㗎，即係變咗，即係我哋喺譬如我喺將軍澳區內咁，即係都服務慣咗啲街坊。咁我今日開始話，我就快逼遷啦，月底就走啦。咁佢話：哎呀，真係惋惜啦。冇錯。即係慣咗見到你哋呢班人，咁同埋。即係所以呢個社區先會有一種即係歸屬感㗎嘛，歸屬感啊，和諧啲啊，係啊，即係你下下即係又係嗰啲商場倒模型嗰幾間咁就好悶，好唔開心。其實呢樣嘢亦都係製造到點解有啲青年人咧，佢係一個根結性嗰個，即係對於即係某啲商界或者某啲仇富嗰種心理。其實喺呢方面，我又唔知啦，要探討一下究竟喺嗰個公平競爭法嗰度咧，可唔可以即係作為一個其中嘅話題咁樣？你而家啲小業主唔係啲而家啲小商鋪啊，啲呢啲咁嘅茶餐廳老闆咁樣，又俾人逼遷，蛇鬥啊！你記唔記得中環咧？威靈頓街蛇鬥咁啊，又冇咗啦嘛，係嘛？冇咗啦，係幾慘啊！呢啲啊～咁呢啲我哋冇聲出嘅喎，啲即係你點樣去同人公平競爭咧？你冇得競爭，人哋業主就一句話：我唔租俾你，我中意租俾個俾得起租嘅啊。咁點咧？咁樣咁唔係，所以我咪話咯嗱，其實調翻轉有個角度可以睇嘅嗱。譬如如果舉個例，即係有啲著名嘅食肆啦，即係當然我哋要有業界嘅認同啦。如果做到呢啲咁嘅標籤嘅著名食肆咧，咁調翻轉咧。可能政府又要做啲嘢啦，譬如你保護一種行業，你其實我哋香港又自豪又話啊大都會旅遊一定要搞起，咁旅遊拉一定拉食㗎，係咪先？我哋著名食府啊嘛，即係香港就係著名嘅美食天堂。咁你哋咪要做少少嘢咯？點去平衡翻咯？係嘛？即係唔通買唔起鋪？就唔係一個好食肆咩？係咪個個老闆一定有鋪啊？唔係噶嘛，租鋪就唔係即係唔可以經營嘅咩？唔係，所以有啲傳媒有時問我，飲食業不如嗰啲叫啲老闆買鋪啦。而家啲店鋪啊，又開始升得咁緊要啦，咁樣啲人炒住宅啊，炒鋪啦，咁樣咁你哋咁樣咪又更加困難咁？冇錯，咁但係喂，去邊何來攞咁多錢去買個鋪咧？問你嗰個簡直啊！即係大家都講少嘅啫，佢大家都知道太陽由東邊升起，個個都知道應該要買鋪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好多咧，好有心去做一啲食肆嘅前輩啦，佢哋刻苦經營，又即係有啲仲大食大夾大件嘅，抵食夾大件咁樣去服務香港市民，即係有時嗰種心咧就喺度咯。我覺得如果你話下下在於佢嗰個營商，佢擁有唔到個鋪就即係離開，要被迫離開咗呢個市場，我覺得真係香港嘅即係一個好不幸嘅一個處理方法。其實係唔好嘅咁樣，對整個社會個平衡咧，其實係真係即係好難平衡到各方面嘅。係啊，另外黃會長我又即係傾開啦，咁啊頭先係好開心啊傾咗，即係其實無論喺即係今次日本嘅輻射嘅情況影響啦，即係日本本身即係進口我哋香港嘅食品嘅影響之外咧。我哋頭先講到，即係我哋餐飲業嗰個範疇啦，會即係由於最低工資點樣去會影響，或者我哋成個餐飲業或者我哋飲食業點樣嚟緊可以即係喺香港社會改變咗一個最低工資之後咧，即係點樣去再大家做好呢個營商環境，可唔可以改善咧？咁但係先回應翻頭先我哋最早講緊話，即係日本輻射嘅問題啦。咁連水塘啊！
水務署都緊張喎。嗱，啱啱咧就日本即係東京或者即係應該仙台嗰邊啦，有啲水咧都受污染啦。咁但係我哋水務署咧就其實飲食業都係水好緊要啊。咁而家水務署就話即係會都要加強鹽水嘅。本身我水諮會成員嚟嘅，咁我知道佢哋都好勤力嘅。咁但係早前我知道銅鑼灣又爆水喉，搞到啲食肆都出曬問題喎。其實嗰個情況，即係啲業界有冇反映俾你聽啊？有銅鑼灣嗰次咁樣，首先即係都好大件事啦。咁影響幾多食肆啊？嗰次其實銅鑼灣嗰區都過千間嘅食肆都真係大件事，真係大件事啊！咁大件事嘅，咁當然咧，即係水對我哋嚟講咧，其實即係最重要一個環節啦。你冇水嘅根本。即係你煮咩餸菜都好，你都都好難嚇。咁喺呢一方面，咁其實如果話水務署係作一啲即係嚴謹一啲嘅定期測檢嘅話咧，咁喺呢一方面對我哋唔係話食肆咧，對大眾市民咧，即係都會安心啊！呢個係好緊要嘅。其實嗱，即係呢度都要講下，其實佢哋咧本身水務署咧就即係佢而家都因為原來我哋全香港咧好多水管咧都有啲超過三四十年啦。咁水管咧就慢慢都老化，咁佢都定期去換嘅。咁但係咧就我有感而啟發到咧，就係其實某啲咧都應該係集中翻喺啲飲食業嗰邊，即係個範疇多啲，因為其實嗰個影響都幾大。不是話住宅不關注啊，即係但係佢嗰個連帶性，譬如好似銅鑼灣啊、中環啊，上次喺即係呢個告羅士打度啊，即係海皮嗰邊咧爆咗條大水管，咁你又出咗好大問題。即係我諗啲主要幹道咯，但係主要幹道換水管嘅時候咧，就又係會有影響到啲居民。係，咁所以咧，即係呢啲雞先定首先喺個污染嗰度，即係大家目前嚟講，因為政府都我相信都好緊張嘅，咁每個部門都即係基本上都會做咗好多功夫嚟到保障市民嘅健康。冇錯啊，咁喺呢一方面咧，我哋都要信賴政府嘅。如果唔係嘅話，咁即係你信邊個咧？係咪啊？咁另外一方面咧，如果講到水嘅話咧，我反而覺得好多方面，我哋喺個節約或者用水嗰方面咧，唔好浪費咁多咯。咁如果我哋做餐飲業嘅話，咁其實我哋都睇到以往嚟講咧，譬如話啲人開場個水喉嚟到解凍啲肉啊咁樣，咁呢啲係好嘥水嘅。咁喺呢一方面，其實水嘅資源咧，同埋即係其實好珍貴嘅。咁喺呢方面都呼籲下，即係各位市民咧，即係喺呢方面盡量去節省。好，多謝黃會長。其實即係識飲識食，即係珍惜食品啊，珍惜即係我哋啲地球嘅資源嚇，好重要。咁啊，我好認同啊，水資源就好寶貴。咁其實今次核電咧，日本核電呢個即係洩漏咧，亦都係因為即係我哋電嘅資源寶貴。咁其實如果我真係認同嘅，即係應該我哋全港咧市民都應該學識睇下點樣減少用電，或者啲減少用電資源變相咧，我哋就未必需要咁多核電嘅即係消耗啊，亦都未必話即係大家都擔心嗰樣嘢，擺個炸彈喺自己嘅即係枕頭邊。係啦，係啦。即係減少用電嘅話，咁其實亦都某個程度上咧，好多即係差唔多回歸自然咁樣，我唔使話真係要建設好多所謂 advanced 嘅 technology 啊，啲高級科技，反而咧令到環境污染啊。掉轉頭嚟，你又要諗啲辦法，又要用多啲資源去令到嗰個環境又要再清潔佢啊！咁即係根本上循循環環嘅話，係浪費好多嘢嘅。係啊，其實即係我諗萬物都係行翻去最原始啊，即係最原始個方案就係即係我諗即係生活簡樸啲啦。係咯，個人就食多啲有機食品啦。係咯，咁我諗食品嘅即係專家係嘛？你哋餐飲業都係行翻呢個方向啦，即係有少味精係嘛？冇錯，即係少鹽少糖，都係
蔬菜多啲，低脂係，我諗全球都係向住呢個方向邁進㗎啦。嚇，咁啊嗱，今次咧我留意到咧嗱，受咗輻射污染食水嘅製造食品咧，就無論點樣加工加熱都唔會可以即係消除到嗰啲放射物㗎，係咪啊？即係黃會長，係咪都係呢類大家都會有關注到嚟？而家都有關注，因為呢啲係一啲化學嘅物質，就唔係話咁容易分解到嘅。就算不要說這些放射性的物質、就算是一些、即是污染性的，譬如好像以前我們所擔心的二噁英、又或者、孔雀石綠、三聚氰胺、這些，即是點煮都搞不定了、你煮，除非呢你好像說二噁英那樣，你、原來我剛剛才得到的訊息呢，你要個溫度高到成800度攝氏，哇，這麼厲害，那才個二噁英可以分解到、哇！嗱，聽到啦，好犀利！嗱，咁其實我哋今日咧嗱最關心啦，即係嚟緊咧就拜託啊，黃會長你誒即係多啲，即係譬如同呢個食安啊、食安中心啊協調下，多啲資訊話俾我哋居民聽，即係嚟緊咧幾時先可以食翻多啲日本嘢嚇？咁啊，再加埋咧，希望你哋個業界就唔好有裁員潮啦，係咪啊？呢、這個當然亦都唔係話業界或者老闆想嘅，咁即係但係整個經濟大環境之下咧，嗰、那個點樣去令到業界都可以生存到咧？即係僱員同僱主之間咧，即係喺呢方面都要多啲溝通啦。咁令到即係好似頭先我所講最開頭嘅時候，2003年嘅沙士咁樣，咁咁困難嘅時期，僱員僱主咧都可以坐低嚟，大家去。商量點樣解決個問題係咪？係和衷共濟一起咧，即係踏過呢個難關。不論是海嘯、風暴，以至今次咧呢、這個、大地震咧，我哋都希望能夠咧香港人一起共度難關嚇，同、埋日本人一起努力。OK， 多謝大家啊，多謝，下個禮拜見。多謝，多謝，多謝 ，thank you，Simon。